大家好，早晨，我係咪好黑咧？黑咗好多咧，琴日已經曬黑咗好多啦。我想講今日我參加咗一個 tour 嚟高祖同埋 Comini 科米諾島，因為我對呢度實在唔係好熟，同埋嚟親呢度都一定要搭船嘅，所以我就索性直接參加 tour 啦。咁我而家已經嚟到高祖，好多小攤啊！呢度係佢嘅市中心，好多呢啲咁樣嘅小攤。So， 好。我都買啲三星，3個5蚊，都幾貴喎。我呢個係磁鐵，好酷啊！高祖基本上全部都係呢啲咁樣嘅巷仔。哇！啲水係綠嘅，你睇下。哇！呢度全部都係人，見到。